大家好，我係豆豆，歡迎收睇豆瓣日記。舊年我哋就參加咗一個5天巴士團去北京，就去睇咗嗰啲基本嘅一定要睇景點，嗰啲故宮啊、城牆、頤和園、舊城區，同食咗好多傳統北京嘅美食。但係我哋今日就唔會講呢啲嘅，我哋今日就會開箱我哋住嘅4星級酒店。幾多日團啊？5日團。5日團嚟到呢間4星級酒店，係咁污糟嘅4星級酒店。你睇下啲積，陳年舊積。跟住頭先咧仲壞咗個呢個叫做咩啊？就係吹風筒壞咗。跟住我哋而家唔清楚啲杯係有冇洗過嘅，所以我哋阿仔 Lina 係就好辛苦咁樣清洗一下。咁我哋睇一睇廁所啦，佢就開頭嚟咧就有個大貼紙寫住係消毒過嘅，咁我哋都安全啦，就揾啲熱水嚟攞一攞。毛巾係唔夠嘅，得1條、2條、3條，跟住仲有幾多條我哋拎出嚟？2條拎出嚟啦，有2條拎出嚟，即係1、2、3，得5條毛巾啫。咁我哋咧而家出去呢間非常之細嘅廁所，跟住我哋睇下啲床啦。呢個係單人床一張，係非常之矮嘅單人床，真係 fit 到一個人㗎咋，fit 多半個人都唔得嘅。跟住睇下呢間係全地氈嘅酒店嚟嘅，雪櫃冇，咖啡機冇，有一個呢個叫做咩機咧？煲水機啊 ，kettle 叫咩啊？邊個啊？熱水機啊，廁所一個熱水機。heat 係有嘅呢間房。2張梳化啦，得1桶廁紙。跟住其他基本都係有嘅，不過就全部啲嘢係非常非常之舊。咁我哋報告係咁多啦，今日住咗咁多晚，晚啲鄰居都會好嘈，差唔多間房都打開晒佢哋啲門，入邊食煙、唱歌、睇電視，總之就係好大聲。呢個團就每日包一個自助早餐，佢個餐廳就係喺酒店嘅 basement 嗰度，咁個環境就似一個中式酒樓咁嘅。員工就係唔係太有禮貌，入去食早餐通常嗰個櫃面就會問你房間號碼，跟住就帶你入座。但係依度嘅員工就係冇呢個服務嘅，佢只係企喺度等你張卡，你冇卡就趕你走。同好多時都會係同啲客人有衝突，見到有幾個當地嘅旅客有同佢有拗撬，同埋大部分嘅員工都係唔識英文或者其他語言，只係會講國語。櫃面上邊嗰個 hotel check-in 嗰度就有識少少嘅英文，而在餐執台啲 auntie 都係唔係太好禮貌嘅。如果你食唔清有剩嘅少少食物喺你嗰啲碟嗰度，佢係會鬧你。但係因為 buffet 嗰度佢唔係國際性，咁有陣時有啲嘢係真係唔啱胃口，會有剩嘅。嗰啲食物都係5日都係冇乜改變，全部都係早飯，中式早飯形式。飲品嗰方面只係得熱水。同埋好似有呢個豆漿同埋一個蒙古式奶茶。佢部咖啡機係呢5日嚟住嗰5日係一次都未開過，所以如果你要留喺依間 hotel 嘅話，你飲咖啡你要出去過馬路間便利店嗰度買。我哋就問過依團嘅導遊，依間酒店係咪真係4星級嘅？咁佢嘅解釋就因為就景點嘅原因，呢一區只係得呢一間4星級酒店。咁係咪真嘅呢？就唔知道啦。
所以如果你有一個好啲嘅 budget，你揀間新啲嘅酒店係其實會好啲嘅咯，唔係太推薦呢一間。我哋今日就玩到呢度啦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and comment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